好啦，正話啱啱打完最後嗰場嘅壓軸嘅咧，就係 Energy Fight 啊！咁啦，我而家咧訪問呢個拳手，睇下你心情如何先。阿迪，你覺得點樣啊？我覺得其實首先我喺比賽前幾日，其實我前一個禮拜我一直都冇見過徐廣耀嘅，因為佢公事好繁忙，亦都好，佢係一個好盡責嘅消防員，咁佢都依然冇操拳嘅情況之下，都會係嚟比賽，即係我好 appreciate 呢個比賽。咁喺個比賽裏面就輸咗啦，咁但係其實輸咗我自己認為係好關我嘅呢個小弟中咗幾下嘅重擊，咁但係就我覺得比賽就係一件咁樣嘅事，我覺得based on result咁個 result 係個點數輸咗，咁就唯有下次就係再嚟過咯咁。但係你個細佬冇事啊嘛？我細佬冇事，我細佬冇事。咁啊，老虎仔咧，該晒先嚇。多謝。首先我感謝主先啦，因為唔係我能力可以打到嘅呢個，同埋對住阿師叔佢咧，佢好有經驗，佢係咁避我啲拳，而且我即係成日拳腳無眼啊，可能我練得少，成日頂中喺下面。但係你都打得佢好犀利下喎。佢咧，我有樣要讚佢就係第一下，其實佢係佢頂咗我2下失嘅，有一下係離身失嚟嘅。咁我覺得呢個係佢進步，因為佢以前我睇嗰啲 video 咧，佢係唔識頂失嘅，亂咁踢腳嘅，踢腳咧就攞腳尖踢人。咁我覺得佢好大進步。咁我覺得即係我之前都話因為我哋原本今日會去 Annual Dinner 啊嘛。係。咁我之前都話輸咗唔去啦。咁但係原來都係會有爭議嘅。咁我喺度祝願佢1月嘅香港拳王挑戰成功。多謝。咁你會唔會今日同佢飲翻杯啊？會，佢一陣間要急救我，用佢急救知識，因為我而家嗰個筋部係真係有啲真係好痛嘅。OK。係啦。咁你要小心啲咯喎。咁你哋會唔會繼續再打咧？第日再挑戰過佢哋咧？會，一定會。加油，老虎仔，加油啊，叔叔！好，多謝。